開咗學佛嗰陣時咧，我就已經問呢個問題㗎啦。咁嗰個師傅就教我，既然你個心又唔舒服，但係你政府又唔叫你哋去做呢樣嘢，咁你唯有經過你，如果你俾錢嘅時候，你就同佢結個緣果，阿彌陀佛啦。咁如果你係唔俾嘅，咁你經過佢身嘅時候，你個心同你阿彌陀佛。咩都好啦，我哋可以做嘢，其實仲有好多嘅即係唔一定淨話俾錢嘅即係譬如話你真係有心嘅，你買個飯盒又得，或者譬如話你同佢傾下偈又得，或者係有啲舊衫你可以俾下佢又得呢一類嘅嘢你都可以選擇做嘅唔好淨係停留喺我想俾錢，但係政府唔俾我俾錢咁一路咁樣喺度矛盾。頭先講即係舉例啫，你可以有啲咩幫到佢？咁你同佢傾下偈，咁唔會害咗佢嘅，係咪？即係我只係舉例，唔好喺啲例子嗰度搏即係話咧，即係你有啲咩做到嘅，你就可以做做唔到嘅，你喺心入邊你就祝福佢祝福佢，或者你念阿彌陀佛係一樣嘅意思咁樣樣啫，就唔好有停留喺嗰種我想幫人，但係幫唔到呢個世間真係咩啦咁樣樣。其實慢慢就轉變咗質㗎啦，佢變咗一種嘅即係對嗰種自我形象嘅塑造，佢並唔係真嘅慈悲，真嘅慈悲你係會諗方法去幫佢，而唔係又停留喺呢一度呢個矛盾嘅狀態而且係令自己苦嘅，咁嗰啲更加唔係慈悲。